依家我手上面呢一把係關刀，嚟緊第一個挑戰就會將到用到呢一把關刀噶啦。哇！加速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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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哇哇哇哇哇！喂 ，Hello， 大家好。咁咧，今日咧，我哋嚟拍呢個叫做鬥陣嘅運動啦。好榮幸邀請到香港鬥陣 Jugger HK 嘅 Eva 嚟教我哋一齊玩呢個新興運動。我哋點樣開始咧？即係呢個係咩運動嚟嘅咧？呢一個係一個對抗性運動，但係我哋唔講咁多啦，我哋直接嚟同你做一個挑戰先啦。依家請我哋最強嘅跑手細王 Sir 出嚟幫手嚟幫你第一挑戰你先啦，睇下幾大隻就知道啦。係啦，好，咁咧嚟緊咧，我哋有個挑戰咧就準備好俾你啦。依家場上面中間有兩個頭骨，我哋會叫做得分指示物質㗎啦。綠色嗰個就叫做得分基地啦。咁咧依家俾個少少挑戰你哋啦。喺呢個運動上面，跑者會將呢個頭骨放入人哋嘅得分基地就去得分嘅。咁等你哋做鬥快跑，然後拎一個頭骨，最快將呢個頭骨放到入去得分基地嗰個咧就為之。哦，即刻嚟㗎啦！即係呢個係一個體能測試嘅。係啊，冇錯，體能測試，體能測試，睇你 pass 唔 pass 啊！好啊，嚟啊！好，準備，3、2、1 ，Go！ 哇！擺唔入，繼續擺唔入，重賽！喂，你哋兩個揸流灘喎，懷疑你哋兩個互相禮讓啊嚇！真係㗎，第一 round。大家好啊，我係嚟自香港鬥陣 Jugger HK 嘅，我叫做 Eva。鬥陣運動係一個5對5嘅一個對抗運動啦。咁我哋落到場咧會有兩個角色嘅，咁第一個就係跑者啦，第二個就係戰士啦。咁跑者就會係團隊入邊嘅得分手啦。佢最主要係要將我哋場上面一個頭骨得分指示物咧，就放入去得分基地咧，就去得分嘅。咁另外戰士就會拎住唔同嘅武器啦，喺場上面去為跑者提供防守同埋進攻嘅一個援助咁樣咯。哇！啱啱跑嗰個跑者咁辛苦嘅，呢個運動唔係話好好玩之後可以打嚟打去咁樣，點解無端端要變咗跑步嘅？唔係啊，頭先你跑得好好㗎啦，湯雞，但係跑係攰啲嘅。嚟緊我將會俾另外角色去做，就係我哋嘅戰士。依家我手上面呢把係關刀，嚟緊第一個挑戰就會將到用到呢一把關刀㗎啦，揸住佢。依家嚟緊你就會將我啱啱交接俾你嘅金剛棒嚟去格擋我呢個流星錘。今日你哋第一次玩，你用乜嘢方法去擋到我流星錘一下就足夠啦 ，OK？ 係咩？好似好容易啫喎，即係呢個咁長。係嘛？梗係啦，你睇落就容易啦。冇錯，就睇下湯雞到底成唔成功擋到流星錘咯喎。嚟啊！好，繼續。我係有啲慢鏡咧，見到我喎。係嘛？好，好，嚟啊！ Millions year later， 哇！我最開始接觸到呢個運動，其實係好耐之前一篇新聞嚟嘅。咁然後睇完之後就覺得都好有興趣啦。咁啱得咁巧咧，就係我喺一個地方做嘢，我都覺得都淨係對住一班服務使用者。咁所以我決定就，既然我都有啲咁多 idea， 我不如就擴大啲，希望成個香港都可以接觸到我嘅服務啦。咁所以我就離開咗我自己做嘢嘅地方啦。咁諗住自己出嚟搞下嘢咁樣啦。咁然後就落手落腳就真係搞呢個運動咁樣咯。開始呢個運動到依家都係大概半年左右。但係我哋喺呢半年就已經我不停練習啊，亦都我哋都去埋去西班牙嗰度去比賽啊。咁所以都好有信心去做呢個鬥陣運動咁樣咯。頭先我哋就試咗，一開始試過跑過啦，亦都試過玩戰士啦。覺得點啊？有啲辛苦咯，比我想象中。係嘛 ？OK， 但係我哋辛苦係永無止境嘅。我哋將會仲有多個挑戰準備俾你哋。係。我會邀請翻細王出嚟咧，陪你去做多一個跑者嘅練習。係啦，咁咧依家我手上面有個頭骨啦。依家咧我會將佢放喺場上面嘅中間。你哋兩邊都會各有一個得分基地嘅。咁然後陣間你哋開始嘅時候會喺得分基地嘅後邊啦。咁我數3、2、1嘅時候，你哋就會跑出嚟搶呢個頭骨。咁如果成功將個頭骨放入去人哋嘅得分基地入邊嘅話咧，咁就會叫做為之贏啦。OK， 咁喺途中嘅話，你係可以如果跑者有呢個頭骨嘅時候，你可以掹佢哋腰度咧有條臍帶嘅，咁咧你就可以掹佢。係啦，呢條唔計係掹得出嚟嘅。OK， 掹得出嚟嘅。如果掹咗佢就要跪地啦。OK， 佢就要放低呢個頭骨跪地。OK， 係啦，咁然後就數一個時間啦，數完佢哋就可以復活繼續嘅。OK， 準備3、2、1 ，Go！
喂，哇，有策略嘅，OK 掹咗，咁就要放低啦，就要放低係啦，放低佢係數5下可以起翻身。 5、4、3、2、1 OK，係啊，冇 OK 啦，冇得放啦，OK，使咩覆桌？我要啊 OK，有策略嘅咁樣策略，嚟多次，佢都唔係搶嘅。就真係未諗過一嚟就搞到咁大，或者咁多會有咁多人去 follow。本身真係維想玩下試下啦，睇下真係搞唔搞到咁樣啦。好特別嘅就係西班牙嗰啲人都主動去聯絡我哋啦。除咗我哋都會聯絡佢之外，佢都會主動聯絡我。跟住我哋亦都會有啲叫做交流咁樣啦。佢哋都會嚟過香港教我哋嘢啦。我哋又去過西班牙嗰度去直頭比賽呢一個運動。咁然後過到去嘅時候，我會形容自己係一張白紙咯。即使我喺香港，我識嘢，我識玩又好點，但係我覺得我哋過到去都係一張白紙。咁所以過到去嘅係齋聽、齋去睇、齋去感受，已經係攞咗好多嘢翻嚟咯。好，喂，玩一次點啊？覺得好 confuse 啊！好 confuse 啊！啱啱我攞住碌嘢啦，係跟住之後大家一齊跑，唔知為咗啲乜跑啊？即係仲未知道發生緊咩事係嘛？係啦，但係之後咧第2 round 開始就知啦，即係要打嗰個攞住碌嘢嗰個人啊嘛，但係就要 identify 喺邊咯。係啊。當你 identify 咗之後咧，就會俾人打，咁就做唔到任何嘢。冇錯啊！我係第一次玩，規矩都要一段時間嘅，所以第一次玩算係咁噶啦。慢慢玩多幾場，你就陣間呢個感言會唔同晒噶。好啊，嚟啊！轉行位。我哋轉行位，嚟啊！加油！唔入，繼續，中阿星中，好，繼續，好，東京中，啊，爭啲啊！加速啦！哇！呢啲我哋都希望大眾可以玩得到，即係可能我真係唔夠多人喎，我自己1、2個人嚟玩得唔得啊？所以我哋都搞咗一啲公眾嘅體驗日咁樣咯。嚟玩嘅人都真係好好嘅，佢哋都希望繼續玩嘅。咁嚟緊我都希望可以搞多啲訓練班啦，亦都可以每個地方成立到一啲 Jugger 嘅隊伍啦。咁亦都希望可以喺亞洲裏面成為咗一個核心發源地啦，咁我哋嚟緊都會希望同亞洲其他國家咧去做一啲聯繫咁樣咯。咁嚟緊我哋9月份都會參加德國嘅呢個運動嘅世界盃運動咯。咁所以如果真係有興趣嘅朋友仔，你哋都可以留意多啲我哋嘅鬥陣運動啦。康雞，今日我點啊？好玩，但係好攰。一開始係勁 confuse 啦，但係玩下咧，即係聽啲師兄師姐講之後咧，啲規則啊、嗰啲戰術啊都幾熟悉，之後仲可以攻擊到人。係啊，你覺得啊，我有冇機會可以成為你一員咧？呢啲嘢梗係有啦，我係倉雞 ，very good。我見佢喺場上面，佢咩武器都玩晒，跟住然後做任何玩任何運動啦，玩任何武器嘅時候，佢上場都係我覺得100% 係落足力嘅，所以只要你有100% 認真嘅話，歡迎你加入。點樣可以加入到你哋咧？好，如果你想加入我哋嘅話，你可以留意我哋嘅 IG 啦，我哋嘅 IG 係 JUGGER_HK Jugger HK 係啦，香港鬥陣係啦，白色 logo 嘅。好，好，俾人搶咗個 channel 嚟講。唔好意思，我係特別多嘢講，唔好意思。搶咗我 channel 嚟做。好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戰場見，拜拜。